佢又係啊，又係點樣？又係戇居嘅，又係新年咁，我就突然間我就望住個海，我就喺度諗我嚇，跟住我嚟做乜嘢咧？咁我就諗，我同自己講，我係玩啦，我玩咩咧？我玩咩都玩下啦，咪唱下歌啊，畫下畫啊，咩做下戲啊，咁咩啊咁啦，咁跟住佢就同我搞嗰啲靈擺嘅問，等我幫你問下啦。我靈擺問下做咩咧？佢叫你畫畫喎，咁我就聽完就算啦啲嘢。跟住阿澤咧就又唔知同阿嗰個風水佬、風水師嗰個長頭髮哥叫咩啊？楊天明。楊天明有個節目，咁佢又問阿楊天明，佢又唔知呢件事嘅喎，佢又問阿楊天明，啊咁啊，秋生今年做咩好啊？楊天明啊，佢有冇諗過畫畫咧？咁啊，Spotty Talk 吹水環節，今日咧訪問嘅嘉賓咧，唔可以話有啲緊張，但係個心都跳得比較快。我哋今日非常之榮幸可以請到黃秋生，秋生哥你好。你好你好。我哋早排咧應該係有一個擦身而過嘅喺台灣宜蘭嘅一個機會。咁嗰陣時咧，我就喺一個宜蘭嘅民宿入面就見到你有好多好得意嘅畫作啦。咁嗰啲畫作咧，其實一睇就睇得出係同 Matisse 有關。咁嗰陣時我就問嗰個宿主啦，就係到底係邊個畫嘅咧？跟住佢就話秋生哥畫嘅。咁然後我就再喺你嘅社交媒體見到有好多畫啊，或者係字啊等等嘅一啲藝術嘅創作咧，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反而係跳出一個電影嘅黃秋生，音樂嘅黃我秋生。電影嗰個過去咗噶啦，已經。點解你會形容係過去嘅咧？因為係過去咗啊嘛，咁咪成個時代都過去咗，個時代過去咗，我又過去咗，咁咪過去咗咯。然後就轉移，咁我都唔會再做噶啦，咁仲唔過去咗？又咁講，最近你有新作上咗畫嘅喺台，新作上咗畫之後就已經係過去咗噶啦。咁我可唔可以形容呢一種fine art 或者係字畫嘅藝術型嘅黃秋生，就係你而家一個新嘅事業或者係藝術發展嘅路向？係啊，我係諗住係咁樣嘅。因為我好細個，我第一個志願就係做畫家嘅，因為唔使同人傾偈啊嘛。即係嗰陣時好簡單嘅嘛，小朋友或者做畫家，即係好一般嘅人都會諗啊嘛。畫家就自己畫畫，就唔使同人傾偈噶嘛。咁我又唔中意同人傾偈啊嘛，咁所以咪又好孤僻噶嘛。咁我所以咪做畫家咪啱我咯。咁我又中意畫畫啊。但係譬如我見到你特登係畫好多 Matisse 啊，即係五個男仔圍住嗰個好經典，所以一睇睇得出，其實 Matisse 係咪一個好影響你嘅畫家？係啊，因為我中意野獸派。咁Matisse 野獸派嘅標誌人物啦，即係帶頭人物啦，佢係其中一個啦。咁野獸派其實個特色就係佢哋用個原色同埋佢嗰個顏色彩咧，好鮮豔嘅，好開心㗎，好鮮豔嘅。同埋佢唔係即係所謂嗰啲具象嗰啲啊，即係你睇起上嚟有啲抽象啊，所謂抽象啊，就所謂具象，咩叫具象咧？具象即係好似影相咁樣，一樽水你就見到係一樽水咁啊，具象啦咁。即係 figurative 嘅嘢。係啊，咁但係佢即係抽象啲嘅嘢就係佢根據佢自己嘅感受去將佢嗰個顏色畫出嚟。譬如一朵玫瑰紅色咁樣，我可能畫咗個綠色㗎。咁所以佢嗰個野獸派入邊，佢用嗰個顏色咧，我好中意佢嗰個色彩。咁同埋一開始嘅時候，我覺得要攀臨一啲畫嘅時候會做啲咩咧？咁我又會揀 Matisse 啦。同埋好耐之前咧，我就買咗一啲佢嗰啲 postcard 翻嚟，一路都擺喺度嘅。其實一路都擺喺度。咁最近抄翻出嚟都發晒毛啦，發晒出嚟。咁我同自己講，我要將佢全部畫晒佢。我畫晒佢之後咧，我就畫自己嘅嘢啦。點知畫得一半，間屋滴水滴到本嘢濕晒。而家唯有就開始畫自己嘅嘢咯。所以就即係都係一個因緣際遇，就係就畫咗一輪 Matisse 咯，就係。OK。咁但係除咗 Matisse 之外，有冇其他嘅 artist 係你會攞嚟作為一個參考，或者好影響得你，又或者你好特別喜歡嘅？達利啊，以前好中意達利嘅。
以前非常之中意佢嗰種嘅，即係我都係睇佢嗰啲傳記啊，睇佢啲畫啊，買佢嗰啲除非你手產品啊，你嘅手啊嗰種。係啊，嗰啲用咗個鐘啊，啲即係梳化啊，嘴唇梳化啊嗰啲，好中意，好中意。梵高啦，莫呢啦，啊，我都好中意啊，即係嗰啲點描啊嗰啲咧，好似大近視咁樣，因為我近視啊，咁我覺得可能係咪近視會容易啲畫啊咁樣，原來都唔係嘅，我睇唔到啊。咁但係我頭先聽你講，其實幾個都唔同界別喎，有印象派，又有超現實主義，又有野獸派。係啊係啊，咁但係你覺得點樣可以混合成為一個屬於黃秋生自己一個好 signature 嘅 style 咧？定係可能你顏色嗰度就攞野獸派，技法嗰度就攞印象派，概念就攞達利嘅嗰一種，或者好似 Magritte 嘅嗰一種嘅超現實主義咧？其實你可以咁睇，你可以係咁樣分類亦都得，但係你撈亂佢其實亦都得㗎喎，因為我講藝術啦嚇，所有嘅藝術啊，所有嘅藝術啊，其實藝術係需要 technique 㗎嘛，需要技術㗎嘛。咁但係我以演戲出發啊，我以即係為，因為藝術其實真係共通嘅。你到咗某一個程度嘅時候咧，其實嗰啲技術啊，嗰啲概念啊，其實都係共通嘅。演戲一樣，你學得多技術冇用嘅。你可能學3-2個技術，你玩到佢好純熟，然之後你再喺上面再加上去。唔係話一開始我要學晒所有技術，你學唔晒噶嘛？你點可能學得晒所有技術啫？咁你咪即係好似我之前去學書法，咁我老師就喺前面就鋪幾本嘢喺度，咁你先學隸書先啦，咁隸書都有好多種噶嘛，咁鋪喺度，你睇下啦，你中意邊個？咁你咪點咯。我覺得有啲似嗰啲咁嘅密宗啊，睇下你邊個有緣分嘅啫嘛。就灌頂啦。係啊，唔係你睇，唔係真係佢一紮嗰啲佛，佢唔知邊，佢唔係幫你揀㗎，佢唔係幫你揀咗啦。長壽佛啦，呢個煎臂觀音啦，或者咩啦，你收呢個都唔係㗎。佢俾你睇，睇完之後，你嗰個中意邊個啊你？或者係你咦咁啱你屋企你有呢個啊？咁你有緣啊呢個。咁就好似書法咁樣，係講緣分㗎喎。好得意喎！嗰啲嘢咁，你只督住嗰個咁樣，你一路寫落去，你就會當你認識到其他嗰啲嘅時候，你發覺真係好啱喎！我真係中意呢個嘅，我真係知道我點解中意呢個，因為佢對機啊，對機嘅意思即係佢啱你嘅性格啊，即係佢個沉穩啦，或者佢飄逸啦，或者佢冇章法啦，咁即係譬如王羲之，我就唔係好對機啦，哦，係啊。乸型。唔係啊，唔係我講嘅啫，我用現代語言講啊，叫乸型嘅啫，人哋批佢叫媚態，係啊，佢嗰啲字好媚㗎，咪乸型咯，媚態咁啊，男人老狗咁，你扭扭擰擰咁樣，咁你咪做乸型啊？咁會唔會宋徽宗瘦金體更加我難咧？唔係啊，我中意宋徽宗，因為非常之獨特，哦，係啊，即係因為佢嗰個瘦金構造係啊，佢嗰個瘦金非常之獨特嗰個咁嘅寫法，我好中意佢嗰個瘦金體，好。我講唔出嗰種感覺，講唔出嗰種咁樣嘅，講唔出個感覺。如果以字嚟講咧，你嗰個人嗰個性格咧，其實咧起晒角咁樣，又瘦猛猛，冇乜福氣嘅，好似明明佢係皇帝嚟㗎嘛。係個皇帝，但係佢又冇乜福氣咁樣，好似佢。唔知點解怪怪地，但係好靚咯！我覺得嗰個瘦金體好靚，擺喺某一啲嘅合成某一啲嘅作品嘅時候，佢係一個好獨特嘅字體嚟嘅。頭先你講到咧，唔同嘅藝術形式都係可以相通啦。咁譬如頭先你又講到畫啦，跟住我哋又講到字啦。畫同字兩個嘅相通，你覺得會唔會係一種你會嘗試去摸索嘅藝術形式咧？絕對係，絕對係。
因為就算我細個曾經即係亂咁塗鴉啦，或者甚至我係我讀過正形大一，咁你即係你學過下啦叫做，其實一路都因為嗰個職業嘅原因，一路都冇機緣再去畫畫㗎。咁而家又執翻起嚟畫，你唔可能畫得到好似嗰啲大師咁樣㗎，你唔可能㗎。咁但係如果全世界你其實上網睇下啦，各種唔同嘅模式嘅繪畫嘅方式，好多高手喺度，全世界有好多高手喺度。你點樣可以令到你自己，因為畫畫已經唔係一個我哋以往嘅概念，畫得似啊，畫得係啊，嗰個人好似畫到影相咁。當然有咁樣嘅方式去畫啦。但係而家嗰個畫畫，你睇到繪畫嗰個模式係多到不得了㗎啦。佢已經唔係單係就咁喺張畫布上面畫畫咁簡單嘅，已經好多材質啦，唔同嘅工具啦，唔同嘅顏料啦，唔同嘅概念啦，畫唔同嘅嘢啦，係一個融合咗所有。我最近我諗到一句就係話，我唔係畫畫，我係畫緊感受。嗯。我越嚟越咁樣，最近我越嚟越感受到呢一樣嘢。我點解我畫緊感受咧？因為如果我去畫畫，我用技術去同人比較，我永遠你畫到死嗰日，你都唔會叻得過人啦。但係如果你畫感受咧，你係好獨特㗎喎，冇人同你一樣喎。但感受咧，譬如我有時候睇畫啦，即係 for your information 去抽新歌，我就係一個都幾渣嘅收藏家嚟嘅。咁我6、7線收藏家都有一啲少少嘅興趣啦。咁譬如我以前睇畫嘅時候咧，我會有個感覺就係、可能有個人大筆一揮，一塊白嘅 canvas 嗰啲禪畫啊，禪畫。咁其實去到最尾係嗰個interpretation 或者叫 hermeneutical，即係你點樣詮釋嗰一樣嘢咧，就變成咗係一個好開放嘅嗰一樣嘅狀態。即係可能佢就咁揮一筆，我唔覺得應該詮釋嗯，啊，因為嗱，譬如呢幾日我畫咗兩張，咁喺 Facebook 度咧就有人留咗一大段嘢。哦，你叫人幫手改名係嘛？嗰啊，兩咁跟住有人留咗一大段嘢分析嗰幅畫。咁我第一個感覺就覺得，哇！你真係寫得好好喎，你真係寫到啲嘢出嚟喎。咁我又話，我係真係多謝你賜教啊。跟住佢話幫我哋 AI 嚟嘅。咁跟住好啦，我第二幅我又求佢又嚟，咁啊好明顯係 AI 嘅。嗯，但係佢真係睇得到一般其他人留言係睇唔到嘅嘢喎。佢係詮釋緊我幅畫喎。咁但係你詮釋到幅畫咁又如何啫？你去分析到幅畫又如何啫？我而家唔係要寫文章啊嘛，我而家唔係要做美術評論啊嘛，我唔係要你做呢樣嘢啊嘛。畫就好似係塊鏡咁樣，我係俾你去觀賞，去觀賞，喂觀賞啦，一樣嘢欣賞啦，甚至係你又睇到啲咩嘢？你喺入邊睇到唔同嘅人啊，睇到唔同嘅嘢。我越嚟越發覺係好奇怪嘅。即係釣魚嘅人，你睇到魚嘅喎，啊嗰啲咁嘅下流嘅人啊，講鹹濕嘢啊，大陸好多嘅，有啲你好明顯佢偏向於偏向於宗教嘅，佢係講啲宗教嘢；偏向於哲學，佢又會講到啲哲學嘅嘢。你睇到一幅畫嘅時候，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去睇一幅畫。你頭先講嗰個大筆一揮，喺一幅個空間入邊，唔係大筆一係啊，大筆一揮啊！揮邊度啊？揮上啊，揮下，揮邊啊？揮唔容完全唔容易，同埋個力度係點樣啊？即係你瘦金咁樣，又咁有個角咁勾出嚟，另一樣嘢，如果真係哇一支魚槍咁樣，係另一樣嘢。有啲人譬如嗰啲禪畫咁樣，嗰啲破筆一嘢咁掃把咁掃落去，又係另一樣嘢。同一個構圖，同一個顏色，唔同嘅人嘅手，唔同嘅工具揦落去，嗰一下係完全唔同。
所以其實咧，某個程度上你係 buy 一個概念叫做作者已死，即係可能你就係作為表達咗嗰幅畫嘅一個解構啊。係啊，咁人哋點樣去詮釋就交俾人哋，即係佢有冇個咁樣嘅感覺？因為尤其是繪畫咧，同演戲唔同。戲劇咧有劇本，佢要表達啲嘢。演員你要根據個劇本分析入邊，你個角色要做到某一個程度入邊嘅框架，你要表達係表達到嗰個作者嘅思想。你唔能夠人哋寫 A，你又做咗 B，咁係唔啱嘅。但係繪畫唔同，繪畫嗰個寬容度大好多。繪畫甚至有陣時，譬如有啲真係畫得好叻嘅人咧，你講啲咩 BB 畫攞嚟咧，佢都會讚你嘅。因為喺因為繪畫嘅世界入邊，我係見到你嘅獨特性，我唔係淨係一眼見到你嘅技術性咁簡單。技術當然係重要啦，即係技術係幫你去表達㗎啦，但係唔係純粹係技術。有啲人嗰個譬如大家都知道咧，嗰個史塔級喺個頂嗰個咧，你話有咩技術性啫？全係概念嚟嘅啫嘛。咁嗰個不能重複嘅喎。第一嗰個係天才，第二嗰個係白痴啊嘛。即係諗得出嚟嗰個第一嘢級上去嗰個，哇！真係勁啊！第二個再做呢個史塔又同樣級上去嗰個傻嘅你都係嘛？但係唔係喎？如果我再喺上面加，我係一個級咗上去，不過啲人咧行入嚟我 gallery 咧嗰度滴水嘅啦，咁又唔同啊！啊，一行過嚟佢滴啲水，滴啲有色嘅水落嚟添，仲要咁，咦？咁佢喺上面又賦予一個新嘅意義嘅。係咪嗰個意義就係在於互動同埋空間嘅關係咧？因為你有個作品喺度滴咗啲嘢，可能我行嘅時候要避佢，或者我要觀賞緊佢。其實佢個作品本身變成咗一個概念。冇所謂㗎，你喺上邊加一啲好頑皮嘅嘢亦都得。唔係我真係好怕嗰啲咧，藍色咧，點解呢個藍色咧就代表咩？點解個藍色係左邊？點解個綠色喺右邊咧？入邊係有啲，我好驚。我以前咧演藝都百厭啊！我見人哋嗰啲咁嘅所謂玩嗰啲 happening 咧，我覺得討厭到不得了啊！你根本你冇個根基，你亦都冇一個理論基礎，亂咁將啲嘢擺喺度，然之後你就喺度詮釋佢。詮釋完一大輪，你係覺得自己係藝術家，即係噏嘅啫喎。其實好多嘢都係，你好多人都係㗎，一攞個莎士比亞就講一大輪，寫本咁厚嘅書，跟住我上台試下，即係講功夫一樣咯。大家講到天花龍鳳啦，講啊嘛，唔係啊！我師傅話有文鬥有武鬥㗎嘛，文鬥係講嘅啫嘛，即係阿金庸咁樣噶嘛，文鬥啊講嘅啫嘛。嗱，我呢一招咧咁青龍出洞，你下招係咩？咁我咪滾地龍滾開咯咁樣。嘿，我再嚟一個狂風亂舞，你又點頂啊？咁文鬥啊，武鬥啊上擂台，即係你把口冇用啊嘛，你做啊，你做嚟睇下。你睇到幅嘢喺度講噏發瘋喺度，最緊要一睇到你中唔中意啊？你睇到啲乜嘢啊？你唔中意唔代表嗰幅畫唔好嘅，好多唔同嘅風格噶嘛。有啲人唔中意，不如乜畫啲花啊咁，我唔中意花嘅，我中意點講？你好似被單咁樣，我唔中意嘅。我中意嗰啲咧潑墨嘅，個個人個喜好唔同，唔緊要嘅。你唔中意唔代表佢唔靚喎。人哋可能嗰個花係畫得好，即係如果你再高一個層次，我識得去欣賞畫，同埋我感受畫，呢個係兩樣嘢啦。感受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得到嘅，每一個人應該即係因為我哋嗰個觀感係共通嘅嘛，眼耳口鼻大概差唔多啦。即係當然有啲人咧就冇痛感嘅，咁我唔係講嗰啲啊，我係講一般人啦。我見到嗰個顏色嘅配搭，咁我就覺得呢個顏色好舒服，咁好多時候都係共通㗎啦，呢一樣嘢。不如調翻轉，我想問下咧，即係假如有機會，秋生哥你會做一個 exhibition 啦，咁一個正常嘅 exhibition 會有一個角色叫策展人。你頭先講嘅嗰套理念咧，其實喺你心目中會唔會有一個策展人係可以明白得到，然後去將佢消化，再俾公眾去感受得到咧？因為
你頭先講嘅嘢係好勁嘅，即係我係用翻金庸嘅語言啦，就好似笑傲江湖嘅獨孤九劍咁樣，即係無招勝有招，佢又係有招嘅，但係佢又係無招嘅，但係佢就係意境最高，亦都係最勁嘅一套劍法咁樣。咁去到呢個位嘅時候，你對於 Curator 呢個角色，你有冇一啲特別嘅想法與要求咧？我冇㗎，因為譬如我以前寫字咁樣啦，咁啊亂咁撩咗10幾年，突然之間方力申我爸爸阿方啱哥，佢叫我俾啲字佢做展覽，佢幫我整得好好啊！我覺得佢即係佢而家冇再繼續啦。我覺得呢啲就係一個好嘅策展人咯。我唔覺得我做展覽，我啲字都得，我啲字可以做展覽，唔係啊嘛？佢真係將我啲裱起咗之後咧，將我啲字咧整咗一本畫冊，跟住又將佢印咗件 T-shirt。哇！佢哋可以整到咁鬼靚嘅，將我啲嘢可以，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好靚啊！咁我覺得呢啲咪係一個好嘅策展人啊！所以其實佢同你嘅嗰個藝術觀念入面，佢唔需要完全明白晒你成個框架，佢係 fail at 將你係佢明白嘅嘢，我相信多過我啊！ OK。即係我自己睇到自己嗰啲嘢都得唔得㗎？佢睇到我嗰啲嘢入邊有美、有 beauty 喺度啊，有獨特嘅嘢喺度啊，我自己都睇唔到啊！佢搞完之後，我先至可以咁樣嘅原來。所以真係唔係啊！策展人係好緊要嘅，不過你唔知點樣去遇到一個㗎，真係你永遠你都唔知。即係你當然咧，你策展唔係淨係唔係淨係擺喺個 market 咁簡單啦。佢梗係要揾錢啦，即係佢仲有一個 business mind 啊。係。如果佢冇呢一樣嘢，你就都好大鑊㗎。咁我都想比較一下，因為有3種唔同嘅藝術形式，秋生哥你都有參與啦，譬如演戲啦、音樂啦，同埋而家一啲比較近 fine art 類嘅一啲藝術創作啦。你覺得呢3個有冇一啲共通嘅地方咧？因為我即係有幸邀請你做訪問嘅時候，我都聽翻晒你嘅音樂，我可以喺你嘅音樂嗰度大概感受到以前一種即係雖然有好實驗性質嘅，咁但係譬如我聽芝疏尼啊、地包搖滾、支離疏啦，同埋地包搖滾呢一定聽晒啦。咁我會 picture 到同電影嘅嗰個聯繫，即係嗰個感受性好強。但係你覺得畫同埋音樂同埋電影係咪可以3者都可以有一個共通嘅感受，可以呈現到出嚟？正如我頭先所講咧，我覺得藝術咧其實就係你到咗咁上下咧，佢都係共通嘅。你唔係個表達個形式，唔係技術上邊，而係嗰個抽象嘅形義上啊，形義上嘅感受全部都係共通嘅。即係譬如講話無招勝有招咁樣，咁你玩下玩下，咪出咗個 modern dance 咪無招勝有招咯。最初嘅時候，佢都係呢個概念嘅啫嘛。你演戲都係㗎，演到最後馬龍白蘭度咁啊，連個劇本都唔係好記得，佢都話又係一樣。點演我點知點演啫？個角色話俾我聽點演。畫畫都係㗎，畫畫都係㗎，即係。可能我而家技術唔係好好啊，咁但係咧，譬如我想畫 A 咁先算啦，我畫佢變咗 B 嘅喎，點解會咁樣咧？唔係單止係畫錯咁簡單啦，當然，而係嗰個圖案本身佢好似有個生命力。當我搭咗啲嘢上去嘅時候，佢會慢慢帶住你去咗第二度，出咗第二樣嘢出嚟。咁我覺得幾有趣。佢入邊當然唔係完全變咗第二樣嘢喎，即係佢又有翻第一樣嘢嘅概念喎。譬如我想畫一幅禪畫咁先算啦。咁當我揈落去嘅時候，嗰個筆觸我唔係好滿意，咁我就喺上邊見到第二啲嘢啦。咁我又加啲嘢落去喎。咁當我一加嘅時候咧，佢又唔係太禪咯。佢好似又有啲具象咯喎，咁我又喺上邊咁既然係咁，我不如我加啲清晰啲嘅嘢啦。咁我哋加啲顏色啊，
加爾好似唔係好對版喎。哦，咁，如果既然係咁樣，咁就唔係禪畫一筆過噶咯喎。咁嗰度要補夠有少少顏色噶咯喎。咁或者個紅色係起個黑色出嚟噶咯喎。咁個紅色有幾多咧？彈落去啊，因為印落去啊，因為一個圖案咧，或者咩嘢咧？咁你玩下出咗嚟，呢啲都變咗第二樣嘢，咁又幾好喎。其實你畫嘅時候咧，你會唔會好似電影有啲 making of，係會影住你就係、本身你頭先嗰啲過程咧，其實係好即係有少少隨機啦，又或者係興之所至，你係跟住嗰個 flow 去行噶嘛。即係如果突然之間可能有個 cam 可能好似一個 making of 咁樣影住你成個繪畫過程嘅話，可能大家就會更加感受得到你想表達，啱啱唔知琴晚定今朝有諗過呢樣嘢。因為就係係啱啱唔知琴晚定今朝啦，我就係諗緊呢樣嘢。係咯，即係其實可以快推噶嘛，即係而家啲 making of 係啊，可能你畫20個鐘咁，但係我哋好快地就可能或者某一個階段嘅但係呢一樣嘢係關於即係對於我嚟講係純技術嘅呢樣嘢，但係技術上面嘅我係唔識㗎啦。咁所以咁我點搞啊？我自己 set 個機，我唔揾人拍點啊？我唔識。我有諗嘅咋呢樣嘢，我有諗啊，幾有趣喎！即係幾有趣喎，由一張白紙開始，一個白嘅畫板開始，咁諗緊啲咩嘢咧？咁喺度撩，得意啊！到最後出咗嚟，原來第二樣嘢咁，甚至畫完之後將佢搣爛佢，你都得意啦！都係即係發猛整咁樣，咩事咁樣整碎佢咁樣，都係一個藝術嚟。唔係藝術啦，係淨係消滅佢啊！即係自己猛整啊！有 OK，陣時會咁噶嘛。我以前寫字嗰啲寫到飲完酒，飲到肥啲肥嚟，係咪啊？喺阿澤嗰度嗰兩張嘢都係飲到好醉寫嚟嘅。我喺嗰3日2夜我都唔知發生咗啲咩事，係啊，好恐怖嗰個地方係。係啊，飲到肥，我好耐未試過噶啦。我以前就飲完之後，跟住寫，然之後又唔啱就抌喺地下，唔啱又鋪喺地下。朝頭早醒咗之後睇下，有好多都係整埋一嚿掟咗佢嗰啲垃圾嚟嘅。100張入邊可能有1-2張得嘅。以前成日都係咁樣。咁其實佢同咧演戲可能都有少少唔同喎，即係譬如頭先你講話畫畫啦，你係好興之所至嘅，就即席揮毫嘅，可能飲咗酒係進入咗某個狀態再去畫啦。但係其實演戲你始終都要有個劇本，亦都有 crew 有導演，我想象係咁樣啦，你都係有一個 pattern 要去跟噶嘛。反而佢嗰個創作嘅嗰個彈性就冇畫畫咁自由。冇錯，演戲個框架大好多嘅。演戲唔係隨便演戲個技術性係高好多，即係技術上嘅要求係高好多，唔係隨便可以我今日中意行呢度，聽日中意行嗰度係唔得嘅。你要記住好多唔同嘅步驟，即係喺3分鐘嘅戲入邊，你可能要記住70樣嘢嘅。包括對方嘅對白啦，自己嘅對白啦，台位啦，對方嘅台位，即係可能好多好多嘅嘢你要記住去做。但係繪畫唔同，繪畫嗱當然到你一啲好精準嘅技術咧，真係就唔可以亂咁肥嘅。即係譬如嗰啲咩吸咗毒啊，飲到好醉啊，你畫啲好精緻嘅嘢咧，你係畫唔到嘅，你手震嘅啦，你點可能做得到啫？咁係兩部分嚟㗎啦，一部分就係譬如我要寫狂草，咁我梗係飲飽咗啦，咁就咁就爽咯。咁但係如果我要寫瘦金，咁你點夾咧？你睇到佢都阿皇帝都唔係好飲酒嘅，佢清醒到你睇下佢嗰啲字全部都好似印出嚟咁樣嘅，靚到。所以唔同嘅情況就要需要唔同嘅嘢咯。咁我哋喺咪後之前咧，有一個故事咧，我係好想再延續，再聽你講多次嘅，就係弘一法師同埋你一個朋友之間嘅一個隔咗成個美國，然後你透過社交媒體同佢聯繫翻嘅呢一樣嘢喎，我覺得幾有趣喎呢一個。點樣從何開始咧？
從呢個喺阿澤嗰個節目入邊寫咗嗰張一花世界嗰張開始啦。咁嗰日就本來寫俾佢嘅，你寫都唔係寫俾佢啊，佢叫我寫啦。咁我就寫咗嗰張啦。咁跟住佢就愛嚟咧，就擺喺佢間鋪入邊嘅，佢諗住裱起佢。咁啊，當然寫完之後，第二日我起身，佢鋪咗喺個地下度，我一睇，我話正嘢嚟㗎呢張。因為有陣時寫完之後，你唔知寫咗啲咩，第二日可能話你唔好要啦咁樣㗎嘛。咁就俾咗佢啦，俾咗佢之後咧，跟住咧就翻到嚟香港啦。翻到嚟香港咧，咁我就要問佢攞翻嗰張，就想擺上去 Facebook 嗰度威水下啦。咁擺咗上去之後咧，咁我就擺上去要寫啲嘢㗎嘛。咁咧就牽連到另一個 story 啦，就係咧，我有個朋友叫黃錦江，唔係徐錦江啊。不過黃錦江亦都係一個畫家嚟，亦都係上海人嚟嘅。咁以前咧香港亦都參與電影製作嘅演員，咁啊大家都識得。咁佢後來就移民咗去 New York，就即係都係做畫畫啦。咁啊成功咗嘅，出名嘅。咁佢都有翻過嚟香港開畫展，我都有去睇過佢畫展啦咁樣。咁喺10年前咧，佢就要求我俾張字佢，就紀念弘一法師。咁就喺 New York 嗰度咧做個展覽。咁當然唔係淨係我自己一個啦，即係好多人，佢要求好多人寫啲字俾佢啦咁樣。咁我就10年前就做過一次。咁當我擺咗呢張字上未擺張字之前，佢已經喺個 Facebook 度同我聯絡，就話又想問我攞張字紀念弘一法師，但係我失去咗佢個冇聯絡啊，冇電話。咁當我將呢張字擺上去 Facebook 嘅時候咧，我就突然間諗起呢件事。咁我就喺上面寫，我話錦江兄，我唔見咗你嘅，即係我冇你嘅聯絡，我都唔知點樣寄俾你或者點樣。咁我就喺呢一度紀念啦。咁當時夜晚2點幾啊，佢出現喎，即刻出現喎。哎，多謝你啊！嗱，我即刻俾個地址你，你又點？咁啊，弊家伙啦！第二朝就即刻叫阿澤 hold 住，喂，你千祈唔好裱住，喂，幫我寄咗去 New York，佢做咗個 exhibition 喺 New York 擺完之後，嗰個展覽完之後翻嚟咧，你嗰幅20萬㗎啦！我話俾你聽，而家唔係咁簡單啦，OK。咁所以咪叫佢 hold 住，咪寄過去咯。咁都係一個由藝術同唔同朋友可以 reconnect 翻嘅一個幾有趣嘅故事。人哋嗰啲真係大師嚟㗎。我嗰陣時我買佢喺香港嗰陣，我去睇佢嘅畫展，我買嗰陣時都仲有水啊！我買佢幅畫嘅。咁而家買咗幾多幅係咩啊？周瑜啊，好靚㗎。佢黑色，用啲金畫，用啲金色畫，好暗嘅金色。而家飛歐晒啦，而家睇起上嚟，淨睇唔到啲金色，係陰公嘅真係。即係佢係純粹係水墨嚟嘅，即係唔係 oil，係 acrylic，唔係塑膠。我真係唔知，因為佢成幅封實晒㗎，成幅玻璃冚實㗎。我可能係水墨都唔出奇。